位观众，你哋好，欢迎大家嚟到将军澳中心出席中年好声音梦想家常发布会，办今日嘅大会司仪 Isis 李慧璇，大家好，话俾我听下啲声势先。选手节目《中年好声音》可以话是每一集都非常之受欢迎，并且受到广泛讨论啊！喺节目当中我哋有超过3000多位嘅参赛者啊，亦都经过挑选之后有100位咧系正式能够以参赛者嘅身份进入节目嘅，接受唔同类型嘅挑战。呢100位嘅选手都可以话系嚟自唔同背景、唔同领域。他们同样都是很热情的，拥抱着追逐梦想、音乐热诚的心，从此都踏上追梦的征程。而在这个选手节目，他们也都经过接近5个月的激烈挑战。整个挑战有很多不同的主题，也都见到他们有感动的时刻、有温暖的时刻，并且就是有一些深情的时刻。所以我们都可以见到中年好声音一班的精英，换言之亦都是脱胎换骨的正式诞生。今天我们来到将军澳中心，当然就是可以给大家预先感受一下中年好声音梦想成真演唱会之前的一个预热气氛。我们看看现场有几次热先。就是因为有你们的支持，他们的梦想成真演唱会可以说是反应非常的熱烈，加了一次又一次的場次，嚟緊喺我哋今個月的13號同埋14號，仲會再加多3場，係3場，俾啲掌聲鼓勵一下先。所以話中年好聲音絕對是一個可以幫大家實踐夢想、幫助大家追夢的好節目嚟㗎。而嚟緊啦，我哋喺中文澳中心呢度啦，咁難得啊，我哋亦都可以見到咁多位嘅粉絲。大家會唔會都想喺現場可以聽下佢哋嘅歌喉呢？會唔會想同佢哋一齊傾下偈，有個演唱會之前嘅預熱情況呢？一陣間大家就要準備好你哋嘅燈牌，準備好你哋嘅歡呼聲、你哋熱烈嘅掌聲，而且我哋山頂嘅朋友佢哋都會見到你哋㗎嚇！一陣間一定要俾一啲最熱烈、最温暖嘅支持佢哋啦。好，這個時刻相信大家是不是非常之心急、非常之期待，好想可以快到見到他們出場同大家見面呢？我們再來熱烈一點的掌聲歡迎。事不宜遲，有請大家以最熱烈的掌聲再次見到大家，我要好好地兼顧時間，好好休息啊！佳佳老師，好，我哋問下英國紅先。
消化到呢個事實咯，因為即係真係好似成個比賽發咗場夢咁樣。跟住咧就呢幾個禮拜咧都喺度磨緊德紅馬大戰啦，跟住又演準備演唱會啦，咁係咯，所以即係未真係消化咗曬。係咪仲有少少緊張咧？見到我哋嚇，我哋有啲多啲歡呼聲可以支持到我哋呢個號咧。多謝大家。其實知道咧，喺個參賽過程當中咧，每一次都有唔同嘅主題啦，亦都咧有啲殘酷嘅規則啦。咁其實好容易咧就會一不小心被淘汰，哇！可以話坐過山車一樣嘅。喺參賽過程當中，有冇一啲係最難忘嘅經歷，可以趁呢個時候同我哋大家分享下咧？我係參賽過程當中對我嚟講最難忘，其實真係有好多，因為每一次其實都幾難忘，因為每一次都唔同。但係我覺得遠啲嚟講就係 PK 賽嗰一次啦，大家都知啦，當時我淨得兩得，好有機會就係要包咗㗎啦，係啦，所以嗰一次對我嚟講係最難忘嘅，咁就有好危險啊。但係之後咧，我就一路努力，咁最終咧後屘有。到了跟林君一起行場那一排，那我們都拿到很好成績，所以那陣都是很難忘，很開心我們的成績。其實都是真的會更加飆得到你的自信心，是的，肯定的。問下吉吉吧。我難忘的日子太多了，我經歷過很難忘，我經歷過很多高山低谷。其實最難忘的確是真的五十強 PK 賽的。咁我講個即係俾大家聽啦，就係當時咧喺現場舉手 PK 嘅朋友咧，其實有兩位都企咗喺台上邊，所以係英國豪啦，同埋阿嘉嘉老師咧，中間係龍庭啦，同埋阿柳綿嘅。咁所以咧呢一 round 我覺得係即係當然我亦都被淘汰啦，當時其實真係好難忘，翻到屋企係好唔開心。咁但係收到消息話可以即係有復賽機會之後，就好好把握啦，真係。練習成功。是啊，真的很開心啊！之後，所以呢一 round 係對我嚟講係成個比賽裏邊最傳奇嘅 round， 好好難。其實少少嘅打擊，你會唔會係從中仲學到多啲嘢，或者可能會成長得更多咧？絕對會學到好多嘢嘅，因為坦白講，一開頭入去比賽嘅時候咧，真係可能自己會有少少覺得我應該可以行遠啲咁樣。咁但係去到呢個五十強嘅時候，即係有一個咁樣嘅。叫打擊啦，咁但其實我換轉個角度睇，其實係啱嘅，錯一錯自己，再翻嚟。其實你諗下自己個初心係乜嘢，即係唔係為咗比賽，你應該要為咗好好表達隻歌去唱歌。咁所以往後跟住我就一步一步就拿捏翻個感情就好啲啦，越嚟越。我相信各位嘅支持者都係好欣賞佢呢一種嘅堅毅啊，而且係振作嘅精神啊，繼續支持吉吉啊！最後問埋英國豪先啊，有冇最難忘？跳舞都好精彩喎！呢個係其中一個，但係我頭先諗起嘅就唔係呢個。咁我諗起嘅咧就係女歌男唱嗰個回合啦。咁因為錄影嗰日咧，其實係要錄影兩個回合嘅。咁首先係女歌男唱，然之後第二個回合係合唱友情之歌咁樣嘅。咁我女歌男唱嗰個回合咧，分數係比較低嘅。咁之後我仲要同一日裏面錄第二個回合，咁點算呢？我其實好大壓力咁樣，跟住點知咧就好彩第二個回合咧我就彈翻上嚟咯。其實我覺得心理質素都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參加呢一啲嘅真人 show 啊、選秀節目啊，係咪啊？咁啊當然啦，我哋而家即係冠亞季軍得住啦，啊，亦都俾大家咁樣啊，擁戴愛護住咧，相信佢哋未來咧更加係前途更加美好，而且佢哋都係準備緊咧。積極嘅要去呢個演唱會咯喎，可唔可以透露少少有啲乜嘢環節啊？或者而家究竟係點樣如火如荼嘅準備當中啊？三位，其實咧應該有一 part 可以講下嘅就係、是我諗我哋即係可能開咗我哋少少想跳舞嘅，會唔會超大隻咗啊？呢排就都係忙住，可能係即係rehearsal 啦，咁個時間的確少咗去做運動，不過可能我哋都會。在個台上面喐下咁樣，都有機會俾大家睇下嘅，會更加精彩嘅，相信今次。我哋感受下你個 groove 啦，OK， 跟住睇下英國豪啦，會唔會有啲咩表現啊？既然大家都咁似乎好中意睇我跳，唔係似乎係咪啊？中意就係中意，有幾中意啊？我都應該。
該唔會跳翻落嘅。都唔好應該啦，唔跳真係唔得噶。好，嘉嘉老師咧，其實都係啦，呢一 part 就應該係好期待嘅，仲有我哋會有啲唔同心嘅組合咯，所以希望大家係啦，到時候過嚟支持下我哋啦。OK， 咁最重要就係我哋仲有少量嘅門票，大家一定要咧係多多支持啦。好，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哋傾住咁多先，因為今日啦嚟到將軍澳中心嘅冰。我哋冠亞季軍嘅得主噶喎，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其實今日會有一個大細欄咧？好，我哋麻煩工作人員幫幫手咧，啊，收咗啲麥先。與此同時，最熱烈嘅掌聲、歡呼聲，我哋邀請曬所有我哋十二強嘅精英選手，而我哋到台上進行大合照，掌聲有請陸婷、顏之恆、吳大強、朱鳳儀、林嘉偉、童嘉瑤。要时刻啦！